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毛毛啊。我哋而家喺南京，今日帶大家去人稱華陽刀客侯新軒大師主理坐鎮嘅餐廳啦，食正宗嘅華陽菜，Go Go Go！呢度係南京香格里拉酒店，係南京比較好嘅5星級酒店啊。今晚我哋就喺度食飯。門口前面係一個好大嘅庭院布景啊，非常之靚，有流水瀑布，仲種咗好多嘅松樹啊。呢度就係南京香格里拉酒店，係南京比較好嘅5星級酒店，房費大概係700幾蚊一晚，可以睇到玄武湖嘅景色啊，風景好靚噶。呢度呢係 check in 嘅位置，呢個就係香格里拉大酒店嘅大堂啦，挑高嘅樓層非常高檔，仲有好多嘅銅雕像。咁我哋要食嘅餐廳呢，就喺1樓嘅呢度，江南造中餐廳，主理人呢係華陽刀客侯新軒大師。佢咧喺華陽菜嘅地位係好高㗎，係南京排名第1嘅華陽餐廳。咁我哋咧係訂咗位嘅，咁同佢報道一下之後咧，就有人帶我哋入去㗎啦。一入去咧係見到一幅畫嘅，之後兩邊咧係佢嘅獎項，左邊呢個特別勁啊，全部都係刀客攞嘅獎項啊。刀下邊位就係呢個啦，我哋今日就為咗佢而嚟㗎啦。而右邊咧就係其他獎項啦，攞過好多獎嘅呢間餐廳。通常呢種米芝蓮加黑珍珠再加金唔同嘅餐廳呢，都係比較穩陣㗎，肯定唔會差嘅。成個餐廳佈置咧係咁樣嘅，好多嘅好中式嘅裝飾。坐好咗就睇菜單啦。首先呢度嘅菜式咧全部係已經含碎㗎啦，標識圖案係咩意思呢？佢都有寫明。呢份呢，我見過高級餐廳最簡單嘅菜單啊，就一張紙咋。咁喺度食飯呢，係有個10%嘅服務費㗎。睇睇佢嘅推薦菜式有啲咩啊？星標嘅呢啲係佢嘅拿手好餸啊！推薦菜式呢度有星標嘅呢係花生遼參389蚊一例，青椒蝦爆鱔588蚊一例，醉蟹披薩488蚊一例，煎餅魚子醬九肚魚88蚊一位，木姜子香茅鹽焗味乳鴿128蚊一隻。前菜入邊嘅拿手好餸呢有金陵鹽水鴨69蚊一例，呢份呢我會試一試嘅。金陵鹽水乳鴿46蚊一位，蜜汁小番茄32蚊一例，傳統燻魚呢就89蚊一例，金陵烤鴨89蚊一例。之後就係佢哋湯，既然叫得華陽刀客，梗係試試佢嘅刀工啦。我哋會揀呢個文思豆腐配鮮肉酥餅32蚊一位。咁佢仲有好多嘅拿手好餸嘅，例如清燉華陽獅子頭48蚊一位，我哋都係會試嘅。咁仲有呢，就係雪蓉豆腐燉乳鴿68蚊一位，金陵文武鴨219蚊半份399蚊一例。之後呢，就佢呢個江南做嘅招牌菜啦，分別呢就有招牌魚頭佛跳牆999蚊半份1680蚊一例，咁係8到10人份嘅。仲有呢，就係私房小牛肉299蚊半份399蚊一例，年糕燒大黃魚398蚊一例，江南做紅燒肉119蚊半份199蚊一例，我哋會試一試㗎。仲有就係經典華陽軟兜飯228蚊一例，松子紅燒排骨119蚊半份199蚊一例，華陽軟兜199蚊一例。呢個餸呢，我哋就會試一試嘅。咁繼續睇落去啊，仲有好多嘅拿手好菜嘅，例如沙鍋神仙蛋燉生烤59蚊一位，259蚊一例，宮保大蝦球139蚊一例。之後係呢精選菜式炒時蔬，K 過嚟仲有少少嘅菜嘅，而且係主食啊。揚州炒飯68蚊半份88蚊一例，鴨血粉絲湯28蚊一位，華陽小籠包9蚊一位36蚊4粒，楊枝甘露32蚊一位。其他呢就係酒水啦。咁我哋就睇完咗菜單咯，去落單啦。簡單搭配一下。哦，好的。佢呢度會有推薦服務嘅，不過我哋已經揀好咗啦。選這些的，這些是要一味的文思豆腐配那個酥餅啊。獅子頭，然後這個是要半份的那個紅燒肉，還有那個蠻適合2個人的量。好的，還有這個鹽水鴨1粒的。那你先吃鴨。鴨子一定要吃的呀，主食的話就要了個炒飯，半份的。好了，夠了哈。好的，謝謝。先給你下單，平常有什麼不吃的，像蔥花啊，其他菜品都可以，不忌口。好的。那我就先下單去準備了。好的，謝謝。明天聊天。好，拜拜。拜拜，其實未拜拜嘅。佢呢度咧嗰個文思豆腐啊，本身係可以配嗰個蟹殼㗎。咁如果我想配嘅話咧，我問咗佢啦，佢話 OK 可以配俾你，而且係唔使加收錢嘅。不
不過佢咧就勸我哋兩個人啊嘛，咁起碼就你點一份蟹殼係可以有2個蓋，咁啊再加個文思豆腐，大家可以 share 咁樣食咧，份量可以多一啲。咁啊諗咗下，算啦，咁我哋試一試佢物型搭配先啦。呢度嘅餐具咧好精緻㗎，環境都幾靚㗎。咁佢咧話開咗11年，冇咩點樣大嘅變動過嘅。如果以前試過嘅觀眾咧，應該就認得呢間餐廳啦。開咗11年嘅，而且係攞咗8年嘅黑珍珠啦，都算幾犀利下㗎。有2份餐前小食喎，一份咧應該係蘿蔔，另外呢份咧就應該係辣椒花生仁啊。咁啊先試試呢個花生仁啦。哇，口感好脆，而且真係好辣喎。好似食緊花生口感咁樣嘅辣椒乾嘅喎，都幾神奇嘅喎。佢仲放咗少少花椒啊，有啲麻辣嘅感覺嘅，幾過癮嘅，似係嗰種男人同男人之間嘅小食啊。不過唔係辣到噴火嗰種嘅，都 OK 啦，作為小食冇咩問題嘅。試一試佢呢個蘿蔔啊，係醃過㗎，亦都係紅紅地色㗎。口感好脆啊，嗦嗦聲應該聽得到吧？好辣咯，有少少酸味，少少醃製過嘅味道咯。佢開胃啲。鹽水鴨最先上嚟係佢啊，因為係前菜，咁呢度上菜都幾有順序喎。份量係好大嘅，而且個樣好靚。嗱，粉粉地紅色嘅肉，加上佢嘅鴨皮，冇皮下脂肪，但係有一定嘅厚度喎，睇上去就幾脆下啦。上嚟咧係聞到香味嘅，咁上面呢層咧係佢嘅鴨胸肉，下邊嗰層咧就係佢鴨髀肉。胸肉咧係冇骨嘅，髀肉咧就有少少骨，俾你2種唔同嘅味道啊！佢切到好薄，而且每一片都好均勻嘅薄啊，係有刀工嘅，淨係得個好睇係未夠㗎，梗係試埋個味道啦。呢個咧係前菜嚟㗎，所以咧係凍住食㗎，鹹鹹地咁樣幾開胃啊！有鴨嘅鮮味嘅，但係冇酥味，外面層味係非常之脆。佢呢個鹹味係有種越食越覺得偏鹹咗少少嘅喎。不過佢咧嗰個口感都係好特別啦，佢俾你一種你唔喺度食緊肉嘅感覺㗎。佢太過軟、太過滑啦，但係唔係假滑嘅，佢係將佢醃成咗咁樣啊，幾特別㗎。可能太過多汁就會造成咗佢有呢種咁獨特嘅口感啦，幾特別嘅。不過咧又唔算非常之好食啊，因為調味太過鹹啦。髀位嘅肉咧係有帶骨㗎，咁樣薄薄地一層嘅，可以俾到我哋唔同嘅口感、唔同嘅滋味喎。試一試啦！髀位嘅呢個肉咧，我覺得好似臘鴨啊，好神奇啊！但係又唔會話好似佢咁醃到咁實啦、咁硬啊、咁有嗰種醃過嘅質感嘅，佢係仲係幾嫩下㗎，有少少鹹味，加上少少醃過嗰種風味，幾獨特㗎，好食嘅。但係咧就一定要配飯食咯，因為總體嚟講味道都係太過鹹啦。齋食會有啲厭啊！師傅手切的，然後它裡面的黑色的絲的話就是發菜，然後它有一個比較好的寓意的話就是祝您發財。好的，謝謝。呢個咧係文思豆腐配鮮肉酥餅，上嚟嗰陣時咧服務員係會稍為講解一下嘅。文思豆腐配鮮肉酥餅，一位嘅份量係咁樣嘅。主角梗係呢個文思豆腐啦，好考驗刀工啊，因為係人手切嘅。至於隔離嘅酥餅咧係作為小點心嘅啫。睇睇呢個刀工得唔得先？呢度嘅文思豆腐呢係手工切㗎，所以係非常之體現到刀客嘅刀工㗎。將軟潤嘅豆腐慢慢一刀刀咁樣片成咁樣一絲絲，所以呢係好考驗刀工嘅一道菜式嚟㗎。就咁樣細細嘅一杯，唔知要片幾耐呢？華陽刀客嘅刀工，大家覺得滿唔滿意呢？我哋試一試個味道啦。睇夠啦，聽夠講解啦，開餐試味道。睇上去刀工雖然唔係原味，但係食落去咧係非常之原味。嗰個豆腐係有其味，但係冇其感㗎，軟潤細滑，同佢嗰個湯咧已經融為一體咁樣，一飲就碌一聲落咗喉嚨㗎啦，係幾好味嘅，好香嘅豆嘅香味啊！食完之後咧，我而家一路講嘢，覺得嗰個豆腐係奔住我後邊襲擊我嗰種嚟㗎，係好香嘅豆腐味，口感又夠晒軟滑，非常之好食。咁如果你覺得佢太過清淡嘅話咧，就可以試試佢呢個鮮肉酥餅啦。佢之前咧係配嗰個蟹殼嘅，其實都係咁樣一個軟一個硬嘅搭配咯。呢個鮮肉餅入邊咧係有餡㗎，肉質都幾嫩，但係我調味嚟稍微鹹咗少少咯。
同埋外邊嘅酥咧唔夠嗰種酥脆啊，層次係有嘅，但係就差咗少少嘅酥脆口感，佢就真係只有配角嘅程度啦，完全唔會搶主角嘅風頭。我就幾中意呢個口感啦，幾好食。小伙伴咧又覺得太過清淡啦，但我記得咧，好似好多名人女士咧係中意呢個文思豆腐，咁睇嚟受眾係女性唔係男性咯。這邊的話是清燉黃楊獅子頭，裡面搭配的這個菌菇類的話是繡球菌。好嘅，唔該。獅子頭非常之靚，金黃色嘅湯，加少少菌落去，大大粒嘅呢個就係獅子頭啦。咁係豬肉混咗少少其他嘅肉嘅。等我哋睇睇佢裡面有咩乾坤啊！非常之柔軟嘅一個肉球啊，一切就開㗎啦。我試一試味道啦。口感衝擊非常之強勁，佢個菌咧係好脆㗎，而個獅子頭咧柔軟，唔使你就已經係咬開，但係佢本身咧係已經凝固成一個球㗎啦。你覺得會實淨？唔會，佢真係唔實淨㗎，好柔軟㗎，但冇粉感㗎，好自然嘅肉香味，好鮮好甜，好好味。嗱，睇睇佢入邊嘅餡料係有少少嘅馬蹄㗎，有少少嘅爽嘅口感嘅，但係最主要咧係嗰個肉真係好靚。好香嘅豬肉味，不過唔會酥喎。呢個成道菜式咧都係非常之美味，而且係食得到㗎。肉球一啖都唔剩，下邊嘅湯咧好鮮甜，一滴都唔嘥㗎，冇咩油喺面嘅，好鮮好鮮。至於佢嗰啲菌咧非常之爽脆嘅，佢咧主要係提供口感㗎。佢自己本身嘅味道咧係比較清淡嘅，成份菜式咧係冇瑕疵㗎。我們軟豆選的話都是筆桿鱔，都是它脊背上的肉，然後給您片成了鱔絲，然後這樣的話我就給您拌一下，這個可能會比較燙，因為它那個裡面是澆了熱油，所以您吃的時候可以小心一些。然後底下的話是韭菜。嗱，上嚟每一道餸咧，佢係會有講解嘅，而呢個軟豆咧係需要咁樣撈一下嘅，佢就會幫我撈，有少少似我哋嘅啫煲啊，滋滋聲好正㗎。咁佢咧係話選咗黃鱔嘅中間段位置，好嘅唔該。係特別嫩嗰個部位啊，份量係好大、好靚、好香啊！新鮮滾熱辣，試一試呢個軟豆啊！呢個軟豆真係好軟啊，咁大一段嘅線段啊，非常之靚。或者係取中間嗰段啊，真係好吸引。會有少少辣味，好帶動到嘅味蕾，但係好輕微嘅辣。個線超軟滑，好好食。軟滑得嚟咧，肉質係彈牙㗎，冇腥味。冇泥味，一流嘅線，而且呢個啫煲咧，其實呢度叫做軟豆，反正呢個做法咧，佢叫做係淋咗熱油，我哋真係覺得好似啫煲。呢個淋咗熱油咧係淋咗啫，俾你滋滋聲嘅感覺，但係食落去一啲都唔覺得油嘅喎，一啖、兩啖、三啖冇問題，好正，好好味，好開胃，好食，就係非常之香，非常之鮮味啊，好爽口彈牙。佢調味方面咧係落咗少少嘅胡椒。但係唔係好明顯嗰種嚟㗎，少少地帶動到個味道。但係最抵讚嘅係佢啲蒜啊，非常之香，好好食，好正啊！希望佢凍咗之後都可以維持到呢個水準啦。而家我覺得真係好好味啊，好對得住佢嘅價錢，條條都係精華線段。不愧係淮揚菜同埋本幫菜入邊嘅名菜。呢個軟豆唔好少睇佢，我以為係同啫煲差唔多嘅嘢，唔係喎。佢凍咗之後咧，都唔會油嘅喎，而且佢呢個容器咧，好襟 keep 住嗰個暖嘅溫度啊，所以就算食得耐時間咧，你都唔覺得佢擎住喺度嘅，好正。呢個細節點唔知點樣做到嘅，希望我哋啫煲可以改善一下。不過如果改善完之後要收呢個價嘅話，咁都係算吧啦。我哋當啫煲係平民版，呢個係高級版咯，精選嘅花線線段啊，所以口感係特別嘅彈牙軟滑，好好食㗎。呢個軟豆最獨特之處真係好神奇，食到而家底啦，佢都仲係熱㗎，佢唔會變結㗎，所以咧就唔會膩啊，一直都係咁好食㗎。貴有貴嘅道理，佢真係完全超越咗啫煲嘅，好神奇啊！我哋差唔多食完啲菜㗎啦，佢翻桌率亦都好快，隔離已經係換咗第二輪嘅人啦，而家係下晝6點鐘啫。呢間餐咧係好受歡迎嘅，怪唔知個小姐姐同我講啊，繁忙時段炒個飯我哋要40分鐘㗎。我明白，佢冇呃我，太過分啦。
但係都係要佢出品好先咁多人嚟支持嘅。其實南京菜咧應該叫淮揚菜，真係好適合我哋廣東人食，個味道咧唔差好遠嘅咋，都屬於清淡派，唔誇張，幾好。然後這邊的話就是江南造湖燒肉，我們選用的是下午花，就是比較好的一塊就是豬的部位。然後旁邊搭配的話是蘿蔔，蠻有。好的，謝謝。紅燒肉都嚟咗啦，上得真係非常之快啊，已經差唔多上齊菜啦。咁呢度嘅紅燒肉咧話揀嘅係五花嘅下半部分啊，特別肥嫩嘅，非常之靚嘅三間肉啊。咁隔離搭配嘅咧係蘿蔔啊，正唔正咧？吸唔吸引到人？好正啊！呢個紅燒肉，不過一嚟咧就得3嚿嘅咋，哇！好誇張嘅份量啊，真係好正。其實肥肉咧，我係唔係好 buy 嘅，但係如果話真係佢做得好食嘅話咧，我願意付出一次。話晒卡路里爆棚啊，咁樣嘅，正啊！哇，咁香，皮咧係有膠質㗎，脂肪層咧入口即化，非常之金黃，一啲都唔覺得膩，唔覺得肥，唔覺得油。下邊嘅肉咧係炆到已經好入味，好軟爛嘅啦，唔攝牙，係入口就已經可以冇牙都吞得到啊！正好食，個味調得唔過分，好自然，係好香濃嘅紅燒肉嘅味道嚟㗎，超香濃，而且係好真實嘅味道，冇花鹼。嗰種熬紅糖熬咗好耐之後，嗰種紅糖層出嚟嗰個少少甜味啊，好香好好食㗎。呢個脂肪抵啦，抵我肥嘅，因為實在太好食，忍唔到口嘅。無論係上面肉啊，定係因為佢嘅脂肪層啊，非常之細嫩嘅口感，好美味。呢個質感真係好正啊，係炆到好入味、好靚嘅肉嘅質感。紅燒肉咁完美，試一試佢隔離配嘅呢個蘿蔔啊，真係好香嗰個紅燒肉，好過分。我覺得我呢個肥咧係肥得好有價值，太正啦！哇，好水嫩喎呢個蘿蔔，咁大嘅，一共係配咗3個嘅，3個紅燒肉，3個蘿蔔。精選嘅蘿蔔做得好好啊！你完美咁樣將紅燒肉嘅味道展現咗出嚟，係好入味嘅蘿蔔嚟嘅，而且係好水潤，一咬咧就開啦，冇筋，口感一流，味道都係一流。佢同嗰個紅燒肉味道真係太過搭啦，完全你就會覺得食緊一個素嘅紅燒肉，你唔覺得似食緊蘿蔔㗎？好正㗎！呢個紅燒肉食得多之後呢，我覺得最抵讚嘅係佢個甜味啱啱好，唔會太過甜，所以食咗好多之後都唔會覺得膩啊。仲有呢，會食得出佢有少少嘅藥材味嘅，好獨特嘅味道啊。但係最抵讚呢，都係佢嘅口感啊，入口即化，好好味，好正。揚州炒飯都嚟咗啦，幫你分一下。可以分啊，服務員呢係會幫手分嘅。因為我哋嚟得比較早啊，所以上菜速度呢係真係好驚人啊。佢話：如果係人多嗰時咧，估計炒飯係要等40分鐘嘅。既然紅燒肉咁好味，梗係要配埋飯啦，所以我哋就追加咗呢個揚州炒飯啦。揚州炒飯咧唔單止喺揚州出名㗎，喺南京呢度都幾出名㗎。咁呢個炒得咧都好靚，因為佢啲蛋絲咧係好均勻分佈，葱粒咧亦都係好均勻分佈，而且粗細係好一致嘅。唔知係咪佢特登嘅咧？試一試味道啦，趁熱食。非常之香濃嘅蛋炒飯嘅味道，好鮮。咁佢係有俾蝦仁嘅，不過問過佢啦，亦都睇樣都知啦，係冰鮮蝦仁嚟嘅啫。雖然咧就未超越佢嘅定位，但係都唔差嘅，米有米香味，幾彈牙嚇。蝦仁咧亦都夠爽脆，只不過咧我揾唔到啲咩特別出眾啊，或者係俾到我驚喜嘅位置啫。因為佢其他菜式真係實在太過出色啦，顯得呢個炒飯有啲普通咯。佢呢度咧係用普通米嚟炒㗎，好多地方依家係中意用嗰種合成米㗎，形狀咧係唔一樣㗎。普通米炒起身咧就會更加有米香，而且咧會更加有難度。嗰種合成米咧係比較襟炒一啲嘅。炒飯入邊嘅蛋絲真係好出色，好靚。佢蛋香味十足，而且分佈均勻，再加上佢真係做到好細啊，會有少少絲條嘅口感喺度，好獨特啊。調味咧係比較清淡嘅，唔係好鹹嗰種嚟㗎。口味方面係好適合我哋廣東人㗎。南京最獨特嘅地方咧，我覺得係呢度嘅人素質好高啊！嗱，依家咧我身後邊係坐滿晒人㗎啦，但係
大家講嘢好細聲噶，成個廳咧係唔嘈噶。對於翻我平時飲茶啊，或者喺邊啲地方食飯，區別真係好大下。而且我發現咧，南京其實都有比較多嘅電動車嘅，即係我哋叫嘅電雞啊。但係佢哋係唔會駛上人行道，亦都唔會話紅燈佢照衝，綠燈佢又行咁樣咯。希望我哋幾時可以改良一下就好啦。食完飯有飯後甜品送喎，一小份嘅陽光玫瑰提啊，不過係跌落神壇㗎啦。以前幾錢咧我就唔知，依家咧最靚咁樣醬卜卜新鮮嘅情況咧，先至頂到20蚊一斤嘅咋。如果係嗰啲差啲嘅話咧，幾蚊雞一斤嘅咋。試一試嘅味道，佢咧係出名薄皮同埋口感比較脆嘅，所以咧就唔使搣皮食嘅。不過咧，依家跌咗落神壇之後咧，佢就會有核嘅咯。最初期食嗰時咧係一粒核都冇㗎，口感係更加完美嘅，同埋會有淡淡嘅玫瑰香味嘅。唔知呢種提子你哋嗰邊賣幾錢呢？如果覺得貴，可以翻過嚟試一試。跌咗落神壇好抵食啊！打卡活動送嘅蝴蝶酥，我本身咧係好中意食蝴蝶酥嘅。聽佢個朵咧係香格里拉送嘅蝴蝶酥，以為好勁，其實睇一睇有生產廠商嘅喎，係附近嘅一個唔知咩先生食品有限公司整嘅。摸上手感咧都唔算好酥嘅，試一試嘅味道咯。希望唔會差太遠啦。話晒雖然活動免費送嘅，但係你係高級酒店送嘅嘢喎。食落口感都幾酥化，不過咧，佢係屬於有少少硬酥嗰種，唔係入口就即酥嗰種嚟嘅。而且佢糖嗰個砂糖啊，太明顯太大粒啦，咬落去咧牙差啲嘅都會覺得佢太過甜啊，會甜親。咁成塊咧係比較大嘅，你睇睇，成塊咁大一塊嘅，咁樣嘅，外面浸砂糖嘅呢種蝴蝶酥嚟嘅，唔差，有蛋香味。但係你話好唔好食，咁肯定唔係啦。只不過係比較好少少嘅蛋糕鋪嘅出品咯。希望一路上可以試到更加好食嘅蝴蝶酥啦。因為鹽水鴨太過鹹，咁佢見到我哋全部直整塊喎，就問我哋呢個口味係咪唔啱啊？我就係咁講嗰句太過鹹啦。即係佢話唔好食嘅話，我幫你退咗佢。之後佢就飆走咗啦。退完菜翻嚟仲同我講，陣間會送2個甜品俾你㗎。真係好對唔住啊！啲菜品冇令到你哋滿意。哇！呢個服務好犀利，好有流，好勁。因為有退菜，所以咧就俾咗我哋一人一碗嘅飯後甜品酒釀雪巴，話係香格里拉嘅獨特菜式嚟㗎，出面冇㗎。啲雪巴咧就唔同雪糕，有少少區別嘅。聞落去咧係有好香濃嘅甜酒嘅味道㗎。咁下邊都見到佢有少少嗰啲浸過酒嘅米㗎，兩個夾埋一齊食，應該有幾獨特嘅風味啦。白色嘅軟綿嘅感覺㗎。我試一試味道啦。手感嚟講咧都係比較軟嘅。明顯嘅酒香味，都幾好啊，幾純啊個酒味，甜甜地嘅，就咁食第一啖，我覺得係冇話過分甜嘅，而且仲有少少類似提子之類嗰種果香味喺邊嘅。食飽就埋單啦，一共咧係值咗466蚊嘅，雲師傅隨佢減咗幾毫子啫。一共咧係5個餸，退咗1個菜啊。咁呢度咧係冇茶位費，而且係冇服務費嘅，大家滿意啦吧？終於見識咗刀客嘅實力啦，不過佢始終係刀客，唔係刀聖，亦都唔係刀仙啊，就咁樣咯。講翻菜式嘅味道啊，我個人最中意嘅咧係個獅子頭同埋個紅燒肉。首先講個紅燒肉，新鮮食嗰時真係一流，非常之好味，適中嘅甜味，仲有紅糖嘅底味喺度，好正。再加上少少嘅藥材味，好獨特，會吊住呢條日一直想食，非常之正，口感又一流喎。至於個獅子頭咧，就同佢啱好相反啦。行嘅係清淡路線，非常之鮮味，口感同埋個味道都好溫柔，好正。咁至於小伙伴咧，佢最中意嘅係咩菜式？大家估唔估到咧？叮叮係個軟兜啊！佢覺得好神奇啊，可以由頭食到尾都好 keep 住個熱度，然之後個味道又唔會點變喎，係一份由頭到尾都好食嘅菜式。所以揀菜咧就一定要按大家喜好自己揀啦，個人口味係唔同㗎。咁餐嚟講咧，相對差啲嘅係個文思豆腐同埋個鹽水鴨啊。其實文思豆腐咧係冇咩缺點嘅，只不過係味道太清淡，所以記憶點唔深。而個鹽水鴨咧就相反啦，記憶點太深啦，因為佢太過鹹啦。所以大家嚟到可以唔使點啦，揀個其他前菜先啦。今期影片咧就到呢一度啦，中意我視頻嘅記得關注頻道喎，點個 like 啊，分享俾身邊嘅朋友仔，仲有打個小鈴鐺啊！更新影片會第一時間通知你㗎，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